爸，琴晚咧，其實哥哥有嚟餵你㗎，但係咧就揾唔到你，而佢咧就冇放低啲嘢食。好在我咧就晏少少再落嚟見到小白，好奇怪喎！佢咧我唔知點解佢無啦啦會過馬路喎，咁跟住咧就我喺馬路就見到佢啦。唉，咁總之咧佢都食咗好多嘅。哇，好叻啊小白！環膠沙好惡啊，你都避到，好開心啊！又可以見到小白啦，小白好叻啊！小心啲啦，知唔知啊？下個禮拜又話又有颱風咯喎，總之小心啦，小白啊！好叻㗎，係啊，講緊你啊，好叻㗎，小心小白。哎呀，小白都仲係咁靚女，好靚女啊小白，慢慢食。